萬人咧就有個八字就打開。OK， 方言咧就兩隻手指，一隻手公擺兩隻手指喺中間。OK， 咁咧就向住自己打圈，直嘅打圈。OK， 並天使咧就係咁嘅，天使好似一對翼嘅話語。我若有先知，先知咧就係咧嗱呢隻手咧擺呢度，先知諗下嘢，講道之能。我哋唔講道啦，就係講道之能就咁樣。也明白各樣咧，就左手打開佢，右手就有一個圈，然後擺上上邊，個 scoop 擺上上邊。各樣嘅奧秘咧，就係呢隻手咧喺額頭一畫，然後就彎。嘅啲奧個秘咧就係呢度，即係 all the knowledge。OK， 奧秘，奧秘。我將所有嘅周濟咧，好似個禮物俾人咁樣。周濟窮人咧就係揸住呢度落嚟，揸住拳頭喺呢個踭嗰度。嗱呢一度咧就咁樣樣，咁樣樣，咁樣窮人，卻沒有呢個沒有愛，仍然與我無益咧，就呢個兩隻手咧擺上上邊，無益等於零，兩個零俾人睇到個零，係啦，呢個落嚟。同周濟差唔多。唔係，周濟係大嘅喎，好似個禮物咁俾禮物樣啊。嗱，周濟咧，嗱個手指公要彎嘅，手指公要彎嘅，嗰個手指都要彎嘅，係啦 ，very good。咁同埋咧唔係咁樣，而係要俾人哋嘅，係好好。如果咁樣嘅時候咧，就係掉俾人哋咧，就係第二個意思嚟嘅。佢話係一定要俾人嘅，嚇要俾人哋嘅係 give。OK， 嚟多次啦喎。我睇下點樣撳翻個波先啊！我而家都唔知點撳。手指就咧喺呢度斜斜地，就唔係咁打直，打直係啦，咁樣落嚟，係啦，打直咁落嚟。愛是不嫉妒，愛是不自誇咧，就用個手指公嚟打自己嘅肚。一自誇。愛是不張狂咧，又係咁樣，但咧就上你嘅心諗嘅，係啦，嗱唔係咁樣，要咁樣對住，要直啲，直啲，唔係咁，亦都唔係咁，係直嘅，喺呢度上嚟，係啦，嗱呢度咧咁樣就咁上嚟，係 good，very good， 咁上嚟，係啦 ，OK， 不作害羞的事 ，shame on you， 害羞的事。Okay? 不求自己嘅益處勾分翻嚟。OK，self-seeking， 我唔做 self-seeking， 呢個 self-seeking。不輕易咧就手背咧揩下 ，not easily， 右手揩左手。發怒咧就係狡猾設置咁樣，右手擺上邊，左手喺下邊，咁喺呢度一彎上邊。OK， 不
輕易發怒。不計算咧，嗱就好似頭先咁樣樣，就擺喺上邊嘅，係啦，直嘅，唔係咁嘅樣，而係直嘅，直啲，係啦，直啲，就唔係打叉，擺喺啱啱上邊，唔係嗱呢度咧坐喺上邊，係啦，坐喺 good， 好似係做緊嗱，擺啱啦 good， 坐喺上邊計算人嘅惡咧，即係唔 keep record 人嘅惡。只喜歡咧 delight 啦 ，delight 嘅時候咧就係好似蘭花手咁，蘭花手又係喺上邊，右手喺上邊，就喺呢度，好開心，好開心啊！只喜歡真理，呢個係真理。呢度咁樣樣，然後擺出嚟就咁，唔係啊，應該咁唔喐嘅，就係咁真理。凡事咧一樣啦，凡事包容咧就係右手喺前面，係啦，包容，okay? 就係凡事包容，凡事，我好似漏咗，只要真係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咧就喺呢一度咧，嗱呢度彎地落嚟嘅時候咧，就打個拳，係啦。咁樣彎，咁樣落，咁樣彎地落，然後跟住咧，凡事盼望就喺呢度，喺嗰個呢度嗰個太陽嗰度盼望，我哋用盼望。凡事忍耐就好似頭先咁，忍耐。嗱，佢愛是恒久忍耐咧，就咁樣樣咧就恒久忍耐啦。淨係忍耐咧就係咁嘅啫。OK， 忍耐就係咁多啦。最後尾咧，愛是永不止息咧，就係愛是 zigzag 嘅，永不 never reset 嘅止息咧，就喺呢度掉唔會 finish。呢一個咧，嗱呢個。打開佢手指公擺喺中間，係啦，成日都有呢一個咁嘅，係啦，咁樣落去，係啦，卸咗佢。愛是永不止息，就係咁樣樣。所以嗱，我首先要熟嗰首歌至得，如果唔熟嘅，所以要背有緊，要早啲練，好玩。其實好 impressive 咯！呢首歌我覺得背咗佢咧，俾我哋自己嚟講，首先我哋自己得益先。係再嚟講一次嚇。我若能説萬日的謊言，並天使的話語，我若有先知講道智能，也明白。
不義咧係咁樣不義，係掉咗佢唔好嘅嘢掉咗佢。因為好 kindness 㗎，呢個係好 kindness，但係你掉咗就冇咗啦。kindness 就係咁㗎嘛，平嘅就唔係咁嘅，要平直嘅，喺個下巴下邊嗰度係啦，掂住。呢個咧就係恩慈啦，呢個就係恩慈。恩慈咧，不義咧就係掉咗嘅，就係恩慈就係咁，恩慈就係咁。不義咧就係咁。嗰個咩啊？包容咧，凡事咧凡事就包容。係啦，包容。凡事咧相信。又係咁樣。係啦，但係咧就喺呢度嚟嘅，喺呢度咧係彎彎地嘅，彎地出到去之後咧就打埋拳頭嘅。呢個就係相信，呢個相信，即係話凡事哦，你係包容先咧，包容先啊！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。即係一個係 cross， 一個係上下。係啦，一個係 cross 嘅，一個咧就係上邊嘅。但係上面嗰個咧相信咧都要喺呢度先，喺心裏邊。你要用心嚟到去 trust 嘅，用心出嚟然後 trust。包容咧就係咁樣，就係包容。凡事就係咁樣，就相信。我哋唱一次先下嗰個，頭先再做手勢。